この番組はご覧のスポンサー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す。大家好，我係杜以晨。我係 Andy。其實我都幾中意影相㗎，如果你有留意嘅話。今集咧我就會同阿杜以晨啦嚟到去中學咧長大嘅地方喎，就係西營盤呢邊咧周圍影下相啦。但係今次咧我就唔係影以晨啦，而係將部相機咧交咗俾佢喎。交俾我啦！今日等我做一日街拍攝影師。第一站嚟到我嘅母校聖士提反女子中學。哇！好靚啊間學校！通常咧係讀緊書嘅時候唔覺得咁靚啦，走嘅時候唔喺度讀書就覺得好靚啊！喺呢個學校有一件事都令我幾記憶猶新嘅，就係嗰陣時上下堂，突然之間有老師行入嚟課室就話：我哋啲女仔要小心啲啊，因為咧今日係嗰一日有一個變態着住嗰啲乾濕褸咧，突然之間打開咗件乾濕褸裏邊有冇着衫？好似我呢個好哇！但地鐵站係咪好遠嘅？其實佢有個牌咯。地鐵站而家咪好近咯，以前係好遠，最近嗰個站係上環站咯。我讀書嘅時候。黐線真。嚇！有料！間學校真係好型，我覺得任何女仔入到嚟讀，其實都應該好開心等自己。哇！我哋裝下啲課室啊，喂，都好靚，好靚喎，有啲光好靚。哇，好正喎！其實咧，佢哋嘅走廊咧，例如而家啲光咪滲入去嘅，即係如果入到去影相咧。哦，係啊！哎呀，我第一次嘅課室喺呢度啊！中一嗰啲咧，跟住中二去嗰邊啦。誒係咪咩？我已經唔記得咗啦。但係嗰個係咩嚟㗎？呢個係公園嚟嘅，呢個係我哋個學校嘅盡頭，喺呢一度嘅盡頭。咁但係放學咧，90%嘅時間我都行呢條路嘅。睇完聖士提反呢一個正門，行過少少就係平時我放學會行過嘅公園啦。好超啊呢度，好得意啊公園，入邊有個好特別嘅亭。其實呢度啲陽光真係好正。係喎，好彩今日有陽光。啲陽光咁靚，同埋而家啲光咧咁樣滲落嚟咧，佢啲綠好綠咯，好靚咯，影出嚟好靚。佢啲樹影好靚啊！哇，佢咁低影嗰啲光咧都好靚。好中意咧，有時咧執啲葉咧喺度咁樣影咧，咁樣呢度有微距啊嘛，之後咧好鬼靚其實。嘅其實，我死啦，踎得起身件頭暈添。哇，係我行過嘅路啊！你翻學係行呢邊定係嗰邊？如果我遲到咧，我係行呢邊嘅，因為遲到嘅話咧，後門就閂咗㗎啦。個訓導係捉住你啊嘛，針對你。佢唔係針對我皮膚，佢係羨慕我皮膚啊！個訓導主任咧就會話俾我聽：做咩化妝啊？跟住我就話吓，我冇化妝喎。咁我心裏邊喺度諗緊，做咩成日都咒我？我心裏邊覺得佢係羨慕我嘅。好啦，講完啦。佢睇中咗你阿 Sir，睇中咗我嘅皮膚。而家講嘅話唔知，不過算啦，佢都追究唔到我噶啦。佢仲喺嗰度做咧？誒，就係呢個門口啦，就係呢個學校嘅後門啊。哦，呢度就係學校嘅後門。係啊，哇，好靚。哦，但係呢條樓梯都唔少嘢喎。學校和回來了。哇！真係有一種咧細個就想快啲大個嘅時候咧，又想變翻細個嘅感覺。嗱，讀聖士提反啲人好就好在啲咩咧？個個都要被逼做運動，所以身體都幾好。好型啊！啲色 set 得。我冇特別點樣 set 㗎，其實。你搞 get 啊？定係？唔係我淨係用咗呢個正片咯。係咯。嚇！有得撳哇！因為佢呢度咧嗱，除咗呢樣啦，你又可以呢度好多顏色可以校啦。我知啊，但係我唔知原來呢個掣係可以撳落去㗎。經過公園就嚟到咧，以晨介紹我哋去一間好有特色嘅 cafe 啦。咦？我哋就嚟去到嗰間好靚嘅 cafe 啦。呢間啊？就係呢間啊？哇！哦，係咪？哦，我見啲人成日嚟呢度拍嘢㗎嘛。就係呢間。係啊。哦。有嘢飲就。咁細個嗰時候覺得好貴㗎。而家就覺得好大，因為一杯咖啡都起碼40蚊。入邊好正㗎，超多書。偷拍下先。哇！偷拍到啊 ！Yes！ 你可以擺下我，你影下。哦好。我影你先。好。你試下望一望。我又影下你先。
其實你幾時開始中意影相？你記唔記得你已經？幾時啊？我中意嗰陣時係做攝影師助手，係啱啱讀完中學嘅時候。哦，你讀完中學已經做攝影師助手啦？係啊，唔係，因為嗰陣時係做暑期工，咁我識咗個 friend，咁我哋只不過係打暑期工嘅啫，就唔關事嘅完全。跟住後尾佢突然之間佢唔做我哋做嗰份暑期工啦，佢就話喂，我揾你做一個 part time 啊咁樣，都唔係好知做咩嘅，影相咯咁樣。咁佢就介紹咗當時佢影相嘅師傅俾我識，咁嗰陣時就開始做攝影師助手咯。咁點解真係中意開始影相？係因為我覺得嗰個攝影師影出嚟嘅影像同我見到嘅現實唔一樣咯，靚啲咯。下次得閒嚟下呢間啦，你哋。影完咖啡之後，行落少少就係我平時返學嗰條長命車啦。哇！呢條就係我條長命車，我好唔中意行嘅呢條樓梯。呢個係咪就係你返學樓梯啊？係啊，勁嬲啊！嗰陣時我成日都覺得咧，點解啲女仔隻腳咁粗？即係我自己話隻腳粗，就因為成日喺度行呢啲咁嘅樓梯㗎。但係唔係有電梯嘅咩？因為我嗰陣時係冇㗎。係咩？畢咗業之後佢就開始有呢個啦，勁嬲，我嬲咗勁耐，所以真係勁嬲。但係嗰陣時好似唔係樓梯嚟嘅呢度，定係樓梯嚟嘅咧已經係。總之係一大段斜路咁樣啦，對於我嚟講就係知，我就係諗緊不斷每日都喺度咀咒，點解香港啲路咁斜？我記得我 IG 第1、2張相咧係影呢度咧係啱啱開始起緊，即係仲喺度起緊呢條電梯咯。跟住講成個就真係好幸福啊！啲人之後咧就會有得搭電梯嘅。跟住而家已經起好，但係個問題已經唔係再住喺度，唔需要再行呢條路返學咁樣。同埋呢一度都算係我初戀發生嘅日子嚟㗎，唔係嘅地方嚟嘅。呢啲可以講多啲係咪？大家都好想知嗰啲嘢啊。因為我讀呢間女校啦，咁初戀男朋友係讀附近嘅男校啦，咁我哋嘅即係點講咧？相見嘅地方咧就係我行落嚟啦，佢就喺學校度行上嚟啦，咁可能喺中間點呢啲咁嘅高階咁嘅位喺度見面㗎。咁但係你點樣認識㗎？我哋認識係因為補習咯，佢嗰陣時。我哋真係隔離班，咁但係我哋真正認識咧，就因為我哋都係搭過一程巴士搭翻嚟呢度附近咯，咁所以就因為咁樣而認識嘅。我諗起首歌咩啊？地下鐵碰着他，不過唔係地下鐵。巴士上碰着他咁樣係嘛？好老土。少少啦，不過初戀係咁老土㗎啦，老土得嚟都 OK 嘅，值得回憶。開心嘅。係啊。呢個咩嚟？呢個我唔知喎。等我試下行落去再影翻上嚟先。成日玩具嚇喺呢度咩？講堅咩？係啊。喺一個咁多學校嘅地方會開成人玩具店，係咪等啲學生一成年即刻走嚟呢度買，定係要行？好定啲客人？佢呢個位係一定要行樓梯度添嘅喎，因為佢儲定啲客仔先啦，你知啦。佢呢度咧，仲要一定係要下樓梯度嘅喎，即係你唔上唔落噶嘛。即係你行呢條路咧，嚟呢間鋪頭係要特登嘅。係啦。我勁中意飲咖啡啊嘛，又喺讀書嗰時乜鬼嘢都冇啊嘛。呢條街係靜到水靜河飛咁滯嘅，即係除咗住宅之外，就係附近嘅住嘅居民。我想講點解嗰陣時我會飲咖啡呵？因為咧第一次拍拖嘅時候咧，佢同我講人生品味，你都唔識㗎。你咩都唔飲啊，又唔玩啊，咖啡都唔識啊，好渣啊你！當然佢嘅態度冇咁衰啊，但係個內容係差唔多。跟住我就開始嘗試去接觸咖啡呢樣嘢。咁自此咧就開始慢慢飲多啲，就開始識得分邊啲自己係中意啊，覺得好飲啊咁樣。我都係大咗，即係出咗嚟做嘢之後開始咧，就越嚟越中意飲。邊種咖啡你係最中意啊？我中意飲 latte 啊，中意平嘢嘅就。我就中意飲 mocha， 所以連隻狗都叫 mocha。得意。以前中學嚟呢條鋪，我成日都喺呢條街㗎，因為我住呢條街㗎嘛。你直情住呢條街啊？係啊，跟住翻學就好近啦。但係我就算翻學摁近都好咧，你係越近嘅話咧，就越容易遲到。好合理啊！但係我嘅拍拖最常嘅地點就係嗰個佐治五世公園，我哋又嚟到呢度啦。落咗條長命車，再直行去到公園。咦，以晨睇嚟又有嘢要自爆喎！哇，呢個籃球場啊！我係好少會睇人哋打波，除咗嗰陣時自己嘅男朋友之外，就係呢個籃球場啦。係咪呢個係你初戀嚟㗎嘛？
係啊。係咪你初吻嘅地方啊？錯，咦 ？actually 真係喎，係咪咧？係啊 ！Oh my god！ 喺邊個位啊？唉，算啦，喺邊個位？喺呢個公園嗰度啊。喺邊個位啊？有冇新嚟啊？有冇嗰啲啊？OK， 完咗，要嘟啊嘟。聽唔到。喺凳度嘅，坐喺度嘅，大家都傾下偈咁樣嘅，發生得。哎呀，打冷震講呢啲嘢，突然間變咗講呢啲喎。好靚啊呢度。好搞笑啊佢。係喎，佢瞓喺個路中間，佢好有趣啊。圓咯，佢將個頭咧縮咗喺條頸入邊。好得意啊佢未準備生 BB 啊佢。影唔影到佢咧？你估？靜靜地應該 OK 嘅，我估。佢係眯埋咗眼㗎。你真係唔驚㗎喎，有料喎你，讚你先。係喎，哇勁多！全部都係咁搞笑嘅佢哋，點解佢哋隻隻都會咁樣喺度休息嘅咧？哇，好正啊！你睇，你咁樣望過嗰個咧？係喎，呢個不過呢個焦段，但係呢個焦段唔夠遠，如果唔係好正咯，佢呢個位。啊，而家報告嘅情況先，我哋咧嗰支威壞 Q 咗，跟住另一粒冇電，影咗你，佢哋已經自己鼠走咗去玩啦，證明我哋呢次拍嘢咧 casual 到我哋 camman 唔見咗，佢哋可以周圍影。我咧前面咧就有一個小朋友嗰啲上滑梯咧，個上滑梯個距離應該大概真係你坐落去基本上離到你已經到咗個地面㗎啦。咁但係咧，只因為嗰次好出名咧，有一個男仔咧就喺上面做上㗎。你估佢會做啲咩咧？咁最終咧喺上滑梯附近隔離嗰啲一個係啦一個窿嘅地方度做啦。咁最終咧好似就要揾呢個消防員幫手解困嘅。你估佢做啲咩咧？我好似睇過呢單新聞喺呢度嚟㗎。係啊。有冇聽過呢個新聞？梗有啦，好出名，但係原來喺呢度嚟。喺呢度。到此一遊。今日去呢幾個地方真係充滿回憶啊！Eason啊，不如分享下你平時影相嘅心得啊！其實有咩嘢會令到你攞起部機，或者有啲咩特別嘢，有啲咩角度係會驅使到你會拎起部機去影嘅呢？我係影得好規矩㗎，有陣時我會諗一個人係咪低炒好睇啦，又或者佢嘅側面好睇，我係幾觀察佢嘅輪廓，同埋我係最中意影人嚟傾偈嘅，即係通常傾偈嘅時候叫你傾偈傾你唔使理我最中意影呢啲嘅。即係咧要捕捉佢嗰個 moment。所以你係中意影人多啲，影人嘅情緒。呢幾年係咯，跟住呢幾年多咗同朋友相處，覺得佢哋呢種氛圍令我覺得好開心，同埋接觸呢一行之後發覺。係啊，我的確係我係被影嗰個咯。咁但係其實好多時候我係好樂意影我身邊嘅工作同事。同埋咧，我覺得咧，我以前影相咧，會覺得咧好尷尬。即係咧，我影人哋咧會知咧人哋會唔會唔中意。我發覺咧，我跟你影咧，你係唔會有呢種，你即係咧唔會介意。我係勁中意勁睇人哋。係啊，佢哋 relax 嘅話咧，即係嗰塊面部表情 relax 嘅話咧，所有嘢都好自然。好多人咧，即係喺以往嘅鏡頭裏邊咧，即係都會有一個好特定嘅角色啊，Eason係咁樣。但係當我咧係即係同Eason認識咗段時間咧，其實你發覺咧，係啊，好 freestyle 嘅。我其實好想咧，可以大家咧即係再認識Eason多啲唔同嘅一面嘅。其實佢唔係淨係得一個大家見到嘅嗰個呈現嘅角色嘅形象咯，我都希望可以藉住即係我哋嘅影片裏邊啦，你哋可以了解多啲佢，可以感受多啲。Eason啊，我哋今集咧就去咗街拍，咁頭先咧你就話你中意影人喎，咁不如我哋下集啊去影人啦。喂，正喎，唔好諗啦，約啦，可以約女喎，邊個唔想？心動不如馬上行動，就咁話啦。下集見，拜拜。喂，我出包啊？係啊，包剪揼。太冇Eason你。我唔記得咗幾多獎。好夠鐘，我唔想起身啦已經。我好唔開心，我影得好開心啊！你明唔明啊？你俾多少少時間我啊！Eason，做乜影到瞓晒地啊你？我完全唔知自己做過啲乜嘢。想知Eason搞邊科，就記得留意我哋下一集啦。